3分鐘心領悟。性格影響行為，行為就影響你嘅結果啦。你係乜嘢性格，就會有啲乜嘢行為。而嗰個行為咧，直接影響你嘅結果。有人稱結果為命運，所以有啲人話：點解我命運咁苦啊？基本上咧就係因為你嘅行為啦。你話係行為好同埋唔好，就係因為你有一個好定係唔好嘅性格。呢個性格當中入邊咧就有好多嘅習慣。一種好嘅習慣，如果你有良好習慣咧，自然就會有好嘅性格。好嘅性格帶嚟好嘅行為同埋好嘅結果，甚至係好嘅命運啊！咁壞習慣亦都會綁死你自己嘅。我哋睇到喺泰國同埋印度，泰國同印度都有一個好荒謬嘅一啲景象，就係隨處可見到一啲大象，1000斤重嘅大象，被一條咁幼咁細嘅鏈綁住困住佢。對人嚟講咧，嗰條鐵鏈就好粗，但係對個大象嚟講咧，要掙脫嗰條咁幼小嘅鐵鏈咧，係根本易如反掌嘅。但係點解都要咁聽話？點解都唔掙脫佢咧？原因就係小象一生出嚟，自佢識開始行路嗰陣咧，就已經用小鐵鏈咧綁住佢。當其時小象細，掙脫唔斷嗰條鐵鏈，咁啊逐漸咁長大。喺個歲月裏邊，咁多年嘅長大過程裏邊，都習慣咗有條鎖鏈鎖住佢。久而久之咧，小象就漸漸習慣咗唔掙脫，直到長大。長大咗之後，就算佢可以輕易地掙脫嗰條鏈咧，但係佢亦都唔會，因為習慣咗。同訓虎人一樣嘅，訓練隻老虎一樣係咁成功。點解咧？一生出嚟咧，就不斷只係餵佢食素，就唔俾佢食肉。咁啊，直到小老虎長大咗之後咧，佢都唔知肉嘅味道係點樣，就自然唔會傷人，所以人就可以同個老虎相處啦。但係直到有一日，如果有一次唔覺意，個老虎嘗到血嘅滋味，可能就一發不可收拾，改變佢性格啦。同大象一樣嘅，如果有一日終於有啲嘢刺激咗佢之後，佢嘅習慣性改變，佢要掙脫嗰條鐵鏈。咁對於另外所謂嘅人類嘅眼中睇嚟咧，大象似乎係失控，失去咗理智。咁其實唔係嘅，大象只係要掙脫離佢嘅習慣，佢嘅生活習慣，佢要自由，佢要被解放。諗下你究竟有啲乜嘢壞習慣係捆綁住你，就好似隻大象咁樣。你要脫離現狀係好容易嘅啫，但係點解你唔脫離呢？就好似之前我哋所提到嘅馬太效應，窮者更窮，富者就更富，貧者越貧。係點解呢？就係因為佢脫離唔到一種壞習慣，自我約束嘅壞習慣，甚至係自信心唔夠強，我做唔到噶啦，我唔得噶啦。咁如果你要突破，要成功，首先就要掙脫呢一種現象，唔好理會人哋點講你，話你係瘋子，就好似個大象，哇你失控啊！唔係嘅，有啲壞習慣，當你解脫咗之後，你會去到另外一個層次同埋一個階層，而令你更接近自己想要嘅路。最起碼能唔能夠成功呢？最起碼你就係改變咗現在，你唔係處於舊嘅狀況。所以你有冇一啲壞習慣，就好似鐵鏈咁樣，自細捆綁住你，逐漸陪住你長大，而成咗你嘅約束之一呢？揾佢出嚟，跟住將佢解脫咗佢，重獲自由，脫離咗嗰種舊習慣嘅狀況，而令你可以重新出發。